Hello，大家好，我係 Matthew。今日呢條片呢，就係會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去完成申請永居嘅最後兩個步驟，Pay and Further Action，以及開完 account 大埋表啦，咁點樣去呢個 TLS 打手指模嘅。如果未睇之前有關永居嘅影片呢，就可以到而家右上角彈出嚟嗰個嘅播放清單嗰個 playlist 嗰度睇翻。下一條片呢，就係會同大家分享一下97後應該點樣去開設一個永居嘅賬戶。如果想重溫又或者睇之後嗰啲影片呢，開始之前就可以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咁下一條片你哋就一定唔會錯過啦。試完我就係3月2號開始申請永居啦，然後我只要喺 TLS 嗰個網站嗰度俾多50磅，咁就可以喺第2日嗰度打手指模同埋影相。而家就首先同大家分享一下申請永居嘅第6同埋第7個步驟先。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已經翻到去呢個永居嘅版面啦。喺度提提大家，最早咧只可以喺 BNO Visa 到期之前嘅28日去遞表啫。以及如果係喺 Section 1至7嗰個畫面完全係靜止咗冇喐過嘅話咧，呢個系統都係會同我哋自動登出嘅。而家就講翻啦，其實佢就嗌我哋會揀一個 service，咁呢個 service 咧就係 standard service 嚟嘅，咁就要我哋俾3029磅。佢都提醒我哋，如果一旦撳咗下面綠色個掣咧，佢就係唔會翻轉頭噶啦。如果冇問題嘅話，而家就可以開始俾呢個永居嘅費用啦。去到而家呢個版面，佢左上角嗰個位咧，就係會有 WorldPay 呢個嘅字啦。喺呢度大家入翻自己銀行卡嗰個資料，咁就可以。冇問題之後，我哋去到下一個版面就可以撳 Make Payment 啦。俾完錢之後咧，咁就已經係去到第7 part Further Actions。咁我就會 show 咗我哋嗰個 payment 咧已經係搞掂咗。咁另外咧，亦都係會俾翻一個嘅 reference number 我哋啦。咁呢個 reference number 咧就係包括咗我哋俾錢嘅年月日，我哋個名嗰個嘅 visa 同埋我哋係俾咗幾多錢嘅。最後仲會寫埋相關嘅資料，已經係 send 到去我哋 email 嗰度。同一時間，如果大家係想編翻嗰張嘅收據出嚟咧，亦都可以撳下面嗰個 Pin Confirmation。冇問題之後，我哋就可以撳綠色掣個 Save and Continue 啦。撳完 Save and Continue 之後咧，咁就係會有2 part 啦。第一個就係叫我哋 download 翻嗰張嘅 Consent Form。呢個嘅 Consent Form 喺下面留言區亦都係會有相關嘅連結。但係大家唔使擔心，下面嗰條連結咧，亦都係政府官網嗰啲 link 嚟嘅，即係所以唔會有毒嘅。最後尾個位咧就係提醒我哋要喺邊年邊月邊日之前就好遞交晒自己所有嘅文件同埋去打手指模啦。然後我哋碌落去咧就會見到我哋個名啦，同埋我哋嗰個嘅 UAN number。之後去到 Option Actions 嗰度咧，亦都可以見到一個下載呢個嘅 Supporting Document 清單嘅副本。有需要嘅朋友們咧就可以而家撳 download 呢個掣噶啦。如果撳咗 download 呢個掣之後咧，就會見到有2頁。喺呢個 document checklist 入面咧，已經係包括咗我哋所有嘅個人資料啦，同埋提醒我哋究竟係要交啲乜嘢文件。不過我交嘅文件咧就多過呢個 list 嘅。一旦 download 完之後，我哋就可以撳 book appointment 啦。去到呢個版面咧，佢就係會提醒我哋即將 refer 到去佢哋嗰個官方認可嘅網站，叫做 TLS 啦。咁我哋可以喺邊年邊月邊日之前咧，就可以透過遞交佢哋嘅確認文件嗰條 link 入面 log in 翻入去，咁樣就可以入翻我哋 TLS 申請嗰個頁面嗰度繼續填資料噶啦。當你哋撳咗 book your appointment 下面嗰個綠色掣之後咧，仍然會喺官網嗰度，咁佢就會嗌我哋等一陣，千祈唔好喐住嘅。我自己嚟講啦，咁當我入到去呢個嘅 TLS 嘅畫面，就出咗呢個 White Label Error Page。咁嘅話咧，就要重新去翻政府網站嗰度撳 Book an Appointment。我自己個解決方法就係一旦出現咗咁嘅情況嘅話，2粒鐘之後再去嘗試下去翻官方網站，再入翻去呢個 TLS。個原因就係有啲嘅網友表示佢哋就係操作咗太多次。打一個比喻就可能喺10分鐘之內試咗成6次。但係根據佢哋嘅經驗咧，咁樣係有機會俾嗰個嘅官方網站又或者係 TLS 嘅網站落住咗，唔俾佢哋再有進一步嘅行動嘅。之後就入到去呢個 TLS 嘅網站，諗住可以填表啦，都試咗填 yes 定係 no 啦。咁 yes no 我都試過啦，但係都唔係申請永居嗰一樣嘢嚟噶咯。我自己嚟講咧，我就嘗試下 copy and paste 上面嗰條 link，重新咁樣試下喺佢個網站嗰度入面撈幾次啦。
最尾就撈到啦。呢個正確嘅 website 咧就係有我哋個名啦，然後就會嗌我哋去 set 密碼噶啦。set 咗密碼之後，佢就會嗌我哋去 check in 入。當喺翻嗰個嘅 email 入翻去嗰陣時，就會見到 activate your account。我哋只要選擇翻 activate account，咁就係會直接出咗要求我哋填寫翻我哋自己嘅 UAN number 啦。另外就係 password。冇問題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 log in 翻入去。冇問題嘅話，我哋已經係 log in 咗入去，我哋已經係登入咗入去噶啦。下一個版面就係 select your visa and citizenship application service points。咁有得選擇用地圖去揀啦，定係用其他方式，可能係一張 list 咁樣嘅方式去揀嘅。喺呢個地圖咧就會出咗唔同嘅圖標啦。咁呢啲嘅圖標咧亦都係表示咗當地係會有一個 TLS 中心負責幫大家去打指模、影相等等嘅程序嘅。另外佢隔離嗰個 list view 咧就係嗰個次序由 A 至 Z 咁樣排啦。咁由阿巴甸一直碌到落去都仲有嘅。我自己因為個人原因，我都係揀翻喺 Liverpool 呢度申請啦。咁一陣間咧就會帶大家睇埋 Liverpool 嗰邊 TLS 嘅中心究竟點樣去啦。揀完咗選擇 TLS 嘅中心之後咧，咁就可以選擇埋用啲乜嘢嘅服務啦。咁就包括咗 Anytime 呢個服務。Anytime 呢個服務咧，其實就可以選擇我哋喺任何時間都可以去到呢個嘅 TLS 中心嗰度打手指模影相嘅。費用就係125磅。佢隔離嗰個咧就係 self-service appointment， 即係俗稱一個最普通冇快證嘅服務，咁就係1毫子都唔使俾。另外第三個就係一個 scan 文件嘅服務，咁我自己都係用 scan 文件嘅服務嘅，係一個50磅嘅服務嚟嘅。咁喺呢段期間咧，佢就可以幫我哋去 scan 文件啦。咁佢隔離呢個 prime time appointment 咧就係一個60磅嘅服務嚟嘅。60磅嘅服務咧就可以 book 一啲好早嘅時間，又或者一啲夜晚嘅時間去方便大家去呢啲嘅中心打指模同埋影相。prime time appointment 下面咧就係一個 SMS 嘅服務，咁就係成為2磅嘅。去到最後尾一個就係 Euston Premium Service。大家如果眼利嘅都可以見到，其實由2磅嘅費用去到125磅嘅費用，全部都唔包括 Euston 呢個嘅中心嘅。個原因就係因為呢個 Euston 嘅250磅費用已經係包括晒上面，譬如係 scan 文件、SMS 或者係揀啲好早又或者夜晚日子嘅服務噶啦。咁喺呢6個入面咧，大家就揀一個適合自己嘅啦。我選擇咗50磅呢個費用之後咧，咁佢就出咗好多時間去俾我選擇嘅。我當時就係3月2號申請永居，咁最快就可以喺3月3號9點鐘呢個時間啦，即係第2日就可以打呢個手指模啦。如果大家揀好咗自己時間之後咧，就可以撳右手邊嗰個 confirm 掣嘅啦。之後下一個版面就係會出咗我哋個名，我哋喺邊年邊月邊日幾點去打手指模，同埋喺邊度完成呢個嘅步驟。確認咗係冇問題之後咧，亦都可以撳翻去啱啱我所講同一個位嘅 confirm 掣嗰度撳 confirm 噶啦。接下來佢就會再問埋究竟你係咪真係唔需要加其他嘅服務。如果真係唔需要嘅話咧，都係撳翻啱啱嗰個位 confirm 嗰粒掣就得噶啦。之後我哋就會去俾呢個嘅 TLS 費用啦。咁佢就表示咧有效嘅 payment method 係 Global Pay 嚟嘅。我哋就可以撳 confirm。我當時咧就係俾呢個 Visa 卡啦。咁其實都係同啱啱嗰個 World Pay 即係俾3000磅嗰個嘅永居費用一樣，大家填翻自己嗰啲銀行資料，然後撳埋 Pay Now 咧，咁其實成個步驟已經係搞掂。佢個網站亦都係會喺俾完錢嘅第一時間就會 show 咗 payment done 呢一個嘅畫面出嚟。登完之後咧就係會出咗一個版面，就寫住 TLS Appointment Confirmation， 都係同啱啱所講嘅一樣啦，只不過係冇出我哋個名，但係就有寫翻喺邊年邊月邊日幾點，同埋喺邊度打手指模。我自己當時咧就撳咗 See Application 去睇下究竟有啲乜嘢嘅。咁去到下一個版面啦，就係會出咗我哋呢個嘅 Application Summary， 下面就會有一啲關於我哋嘅資訊，就包括我哋個名、我哋嗰個嘅 UAN number、我哋個 passport。去到藍色仔呢度咧，就會有 Appointment Confirm、Appointment Attend 同埋呢個 Application Transfer to UK and Visa Immigration。最後尾個意思咧就係話嗰個嘅申請已經係轉介咗去移民局嗰度噶啦。而家由上碌到落去，除咗可以睇翻幾時可以打手指模之外，喺隔離嗰個版面咧就係會 show 咗我哋到時候喺呢個嘅打指模嘅中心佢哋嗰個嘅辦公時間出嚟。然後一路碌到落去，佢都會提醒翻我哋要喺
我哋嗰個嘅預約15分鐘之前就好去到呢個嘅中心啦。另外確保嗰個手指係冇受傷，同埋只係可以得申請人或者一啲受到認可嘅機構又或者係人員咧，先可以上到去呢個嘅中心嘅啫。喺下面仲有一欄咧，就寫住話，只係可以有申請者佢哋指定嘅監護人先可以同呢個嘅申請者一齊上去嘅啫。而監護人咧係需要攜帶有效嘅身份證明文件，又或者一啲嘅書面證明。呢度提提大家啦，喺打手指模之前，一定係要確保晒自己已經係 upload 晒所有嘅文件。而家我哋就嚟到 document upload 呢個嘅畫面啦。冇問題嘅話，而家就可以撳 upload now，然後就揀 click to upload 啦，跟住就撳嗰個加號。如果唔清楚究竟係擺啲乜嘢文件去邊一個類別嘅話，就可以撳而家問號個 logo， 佢就係會 show 咗一個 category list 出嚟嘅。咁呢個 category list 咧，亦都係喺我之前嘅影片嗰度有講到邊一個文件應該擺喺邊個 file。有興趣嘅朋友們咧，就可以撳而家右上角彈出嚟嗰條影片去睇一睇，究竟係要擺啲乜嘢文件去啲咩 file 嗰度。嗰條片亦都係有中英對照，以便大家上載文件嗰陣時咧就更加清晰。喺呢度就係我自己少少嘅個人建議啦，就係 upload 完一個文件之後，就好揀翻佢個嘅 category list， 就唔好一次過擺可能10幾20個文件，然之後先慢慢揀翻佢哋屬於邊一個類別。個原因咧就係因為除咗係好容易混淆咗之外，一旦 upload 咗太多文件上去，但係呢啲文件嘅 category list 未選擇，諗住之後先選擇翻呢個文件係屬於邊一個類別，呢個文件屬於邊一個類別嗰陣時，個系統就會無啦啦揀完一個之後就會彈咗落去最底，然之後揀第二嗰陣時又會彈去最底，咁係會非常之麻煩，而且係好容易撳錯掣。因此我少少嘅個人建議就係揀好咗喺邊一個類別，然之後就揀翻佢喺邊一個 category， 如此類推。冇問題嘅話咧，就可以撳 continue to summary 㗎啦。嗰陣時一 confirm 咗，我就收到嚟自 TLS 佢哋嗰一個嘅 email 啦，就表示我嗰個嘅 appointment 咧已經係被 confirm 咗㗎啦。而呢個 email 入面嘅內容就會有我嗰個嘅 QR code，另外咧就係亦都係會有一個佢哋到時候講翻我哋係要喺15分鐘之前去到嗰個考場等等嘅資料。而下面咧仲會有一個威爾斯文嘅版本。但係基本上只要睇翻我哋嗰個 email 上半 part， 即係我哋嗰個英文嘅版本已經係得㗎啦。而最後尾就會有埋呢個 PDF 檔啦，其實都係一個 QR code 嚟嘅，最好都係編翻出嚟，到時候 show 翻俾嗰邊嘅 receptionist 去睇。最後就同大家睇一睇我去呢個 TLS 中心嗰陣時嘅情況啦。好啦，而家我哋就去緊呢個 TLS 嘅考試中心啦。試完就係我哋琴日就搞掂咗 Section 6，即係我哋交咗文件同埋就俾晒錢，而家咧就準備去打手指模。咁好彩啦，我哋第二日就可以即時去打呢個手指模同埋去影相。個原因就係因為咧，我哋就俾多咗50磅嗰個嘅附加費用。一陣間就再帶大家睇一睇，到時候嗰個嘅流程係點樣啦。而家我哋就喺 Liverpool Lime Street 嗰個嘅火車站出面啦，咁前面就係聖莊。我哋一陣間咧就泊喺呢個好 colourful 嘅停車場入面。由聖莊嗰個嘅停車場去到利物浦嘅 TLS 中心，只需要10分鐘嘅路程啫。好啦，我哋泊好咗車之後，應該落去邊一層好呢？停車場呢度咧，大家撳翻 ground floor 咁樣就得噶啦。喺行緊過去途中咧，我就發現原來有第二個嘅停車場，佢哋係更加平嘅啦。咁呢個停車場咧就係 Victoria Street Car Park，佢距離呢個 TLS 嘅中心咧，只係需要4分鐘嘅路程嘅啫。但係不過我當時喺聖莊附近有啲嘢搞啦，咁所以我就最尾選擇咗泊喺聖莊。如果大家之後喺打完手指模嘅時候都想繼續喺 Liverpool 嗰度玩下嘅話咧，泊喺聖莊基本上就會更加方便，尤其是佢係近住我哋利物浦好出名嘅大火車站同埋一個大嘅巴士站。好啦，話咁快咧，我哋已經係去到呢個 TLS 中心嘅正門啦。入到去啡色大門之後，就見到有個 receptionist 啦。咁因為我同我屋企人嗰個嘅時間咧，就分別 book 咗9點同埋9點半，而我就係9點半嗰個人嚟嘅。但係始終我屋企人嗰啲英文都唔係太好，
咁我就問嗰個 receptionist 我可唔可以同我屋企人一齊上去？佢話如果真係英文唔係太好嘅話咧，就可以一齊上去；唔係嘅話，就要我喺下面嗰個門口附近嘅位等多20分鐘先可以上去啦。上到3樓，我哋就入咗去 reception 嗰度啦。之後個職員就問我哋攞一個嘅 QR code，然後佢檢查咗之後就叫我哋入間房度坐。一入到去間房嗰度就有一排凳擺咗喺牆嗰度嘅。咁喺一排凳嘅對面咧就有2個嘅職員，嗰2個職員咧就會分別幫我哋去檢查 passport 同埋去睇下有冇啲乜嘢需要我哋 scan，因為我始終係俾咗50磅嘅附加費。然後就話除咗 passport 之外，其實基本上其他嘢都唔使啦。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一早已經係 upload 晒嗰啲文件上去 TLS 個網站，搞掂咗以上程序之後，就去到第2 part 影相同埋打指模啦。入到去就有一個好大型嘅影相連打指模嘅機啦，類似係即影即有嗰度嘅 design 咁樣嘅。首先入到去咧就放晒我哋隨身嘅物品喺一個嘅箱嗰度啦，之後咧就會 scan 我哋嗰個 QR code 先，然後就 scan 我哋個 passport，之後就會同我哋影相，之後個職員就會問我哋睇一睇嗰個嘅 passport， 跟住個職員就會問我哋睇一睇究竟嗰部機 show 出嚟嘅資料係咪 check 完嗰啲資料係正確之後咧，就可以開始影相。咁喺影相嗰陣時就會有一部嘅攝影機去上下掃描我哋嗰個頭喺邊個位。佢揾到個頭嗰個位置之後咧，就會同我哋影相噶啦。影完相之後就打指模啦，就需要 scan 晒10隻手指嗰啲嘅指模嘅。假設一次過 scan 唔到咁多隻咧，就之後就一隻手指模咁樣要 scan 翻好晒佢。scan 好晒10隻手指之後，就可以離開我哋呢一個 TLS 嘅中心噶啦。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度，中意嘅話就可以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咁下一條片咧就一定唔會錯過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